阿公，今晚收工打翻4圈咧。好啊。飄渺間往事如情難認啊！百條重逢，緣何買舊聲？夫妻斷了情，鸳鸯已定，風煙已靜。我偷偷哭訴佢眉吐，真情令我驚。阿媽，做咩喊啊？以前你係金牌收租佬，見真你係有水收，而家冇呢支歌唱啦。你話有乜法子唔喊呢？一個都去咗加拿大啦。唉，我真係好懷念我哋以前嘅光輝日子，有片收，有世界運。而家，唉。